係入口大門 reception 正啲口位呢個，埋邊有個會客室嘅，着翻燈，係啦，咁呢度就轉入去，都有啲房仔啦。咁我哋睇呢邊先。呢度係 filing， 後面有個側門嘅雙面玻璃門。咁呢邊有個好大、好闊落嘅 pantry， 光猛開嘅，好靚嘅 red pantry。呢度係有個 meeting room 啊。咁家私咧就可以叫業主清除嘅。呢度有2間房，呢個細嘅梳房，meeting room。咁呢邊仲有個倉嘅，有2邊門口。另外嗰邊都係門口，呢度都大約600尺左右噶啦。呢度仲有個側門，咁就係全部啦。